哦，哇！呢度咧仲要唔係餐廳使用嘅，呢度係商場。睇嚟呢個地方飲茶又要作罷啦嚇，只能係換其他地方。再加埋外邊落雨，蒜蓉粉絲蒸生蠔，好鬼大隻喎！呢隻就大啦，係咪？其實其他都唔細㗎嚇。哇！呢個幾誇張，仲大過隻碗，仲大過隻碗咧。一隻碗好細啊！我覺得。呢個平時20幾樣喎。係嘛？門口嗰度。唔好理佢20幾啊！節日啊，應該冇特價。唔知啊，唔做特價嘅。各位觀眾，咁啊，我哋又出嚟飲食啦。今日我哋計劃係咁嘅，先去沙面行下先。咁咧，如果有邊間餐廳有位咧，我哋就去嗰度食嘢，因為而家已經過咗12點㗎啦。可能未必有位嘅，不過裏邊餐廳好多嘅，咁啊睇咗再講啦嚇。還好啦，我哋對呢度比較熟悉，所以都唔會揾唔到美食嘅。不知不覺間，廣州已經變成一個旅遊城市，好多人嚟旅行㗎。剛啱喺手提電話社交媒體睇到咧，有一個資料係咁嘅。咁咧，通常啊，一個城市咧，譬如話深圳咁咯，咁佢係打工仔坐地鐵比較多嘅喎。咁啊，去到節假日咧，其實就會冇咩人坐㗎啦。咁啊，反而咧，廣州就唔同啦。廣州咧，呢個就係圖片。對比之前嘅咧，竟然仲多咗人喎，坐地鐵嘅。咁有好多返工嘅就梗係唔會坐地鐵㗎啦嘛。但係你睇深圳少咗咁多，北京亦都係啊，都係返工嘅人多。講明北京啲人唔會坐地鐵去旅行嘅，至少呢一個表講明，其實廣州係可以坐地鐵去到好多旅遊景點。北京咧就可能即係旅遊景點肯定唔會少嘅但係咧可能坐地鐵去得到嘅唔多，只能咁樣分析啦嚇。因為始終廣州咧地鐵比較新好多都，其實北京係好舊㗎，係啊，我第一個我坐地鐵就係北京啦，好舊㗎，係啊，咁所以佢可能好多旅遊景點都係要揸車，咁啊深圳更加唔使講啦，個個坐地鐵，深圳都冇旅遊景點喎嚇。深圳係啊，深圳就算有人坐地鐵，都係為咗去關閘過香港嘅啫。如果冇埋嗰批喎，冇埋香港旅遊加持嘅話，可能仲少啲喎，會唔會咧？係啊。今日咧，我哋坐呢個地鐵站咧，又係有旅遊景點喺周邊嘅啦。咁啊，我哋去沙面行下，然之後咧就去文化公園睇燈飾。考慮過夜晚黑嚟嘅，但係咧夜晚黑咧燈咧人太多啦，同埋咧有颱風啊，落雨黑掹掹。影出嚟可能啲相機又唔靚。係啊，咁啊各種衡量過，其實都冇乜所謂嘅。講嗰啲靚相機嚟得嚇，係咁又可以對比一下喺你哋嗰個城市咧嗰啲燈飾係點啦嚇。好多人咯喎，已經開始見到喺邊個站口出啦，好大啊呢個站。呢邊嚇，好啊，嗰度有寫住啦 ，AB 出口站，西門從 D 口。咁啊，廣州嘅地鐵咧，其實咧從5-6年前已經開始規劃，其實而家開始見到成形啦，就係喺市中心嗰啲地鐵站咧，都開始連接到城軌啊。要整50條地鐵啊？係啊，連接城軌去到邊咧？去到東莞啊，去到咩蓮花山啊、中山啊各種咯。因為格局就係比較大嘅。係。因為廣州話，你話佢話，如果廣州唔幫中山起地鐵，中山就起唔到㗎啦。據說話有珠海都到埋嘅。話最初跨城嘅唔係講地鐵喎，即係去到第二個城市係清遠去第二個城市，咁啊去肇慶。最初我講嘅係
咁啊嗰啲係叫坐城軌，咁你可以喺東站轉線啦，係嘛？又或者而家會到琶洲啦，好多。以後咧嚟到市中心啊，仲多，譬如話我哋成日去嘅西華路咁，其實都可以坐到城軌。你話刺激唔刺激啊？我哋而家先去廣州其中一間飲茶非常之出名嘅地方，叫銀燈食府，睇下有冇位。一上去就係嘅，跟住我哋行絕對揾到好嘢食嘅。咁啊坐地鐵咧就遊得到廣州。老城區咧坐地鐵就得嘅。不過今日天氣唔係好穩定啊，仲要好大雨嘅添喎。黐線㗎！去咗先算啦。落雨出太陽，落雨出。係啊，哇，好大下添喎，仲要。唉，真係。又落雨啦！廣州啲雨就係咁嘅喎。出太陽，落雨，出太陽，落雨。係啊，行咧。一個 location， 諗住攞個位飲茶，哇咁樣喎，排到落嚟樓下喎，刺激啊！要等535張台啊！咁啊，即係有500幾可能誇張啲，不過呢度都冇500都有100啦吧？犀利喎！哦，哇！呢度咧仲要唔係餐廳使用嘅，呢度係商場嚟嘅。咁睇嚟呢個地方飲茶又要作罷啦嚇，只能係換其他地方。再加埋外邊落雨，我哋廣州咧已經變成一個旅遊城市嚟嘅。以前咧我哋去外地，譬如話即係近啲順德都好啦，大時大節咧都係會咁啊，冇地方食飯。哦，順德就因為細啊，順德會比較細啲，本地人都多出街食飯。係啊，但係廣州譬如好似銀燈呢咁咧，其實平時係冇咁火爆嘅。平時都坐滿都要等位，但係冇今日咁離譜。點都揾到位咯。咁啊，而家再加上外邊落緊大雨，我哋等一等先啦，等啲雨停咗再算啦嚇。等500個台。唔等㗎啦，台就係咪？等到4點啊！多幾分鐘，咁我哋都係決定唔等啦，因為咧而家啲雨又細咗咯喎，咁我哋又決定行出去外邊，行過去之前去嗰間唔錯嘅嗰度飲茶啦。外邊已經停咗雨啦，都係過雲雨啦，大膽啲唔開遮都仲得嗰種啦已經。雨細咗之後咧，陸續仲有遊客啊，真係犀利。至於呢邊就文化宮，好多人出嚟啦，但係落雨應該都冇乜人喺裏邊。哇，好多遊客㗎真係。乜以前細個入文化宮咧要俾錢嘅，依家就唔使㗎啦，睇燈飾咯，中秋燈會啊！啲颱風啊真係多，聽香港天文台講話1940幾年以嚟咧，今年最多颱風。颱風即將來臨。颱風即將來臨。戰爭大，並伴有強降。哇！好多人啊，仲有13行博物館啊，隔離嗰度免費參觀。咁廣州啲燈飾咧就唔同話外省嗰啲啊，外省係整個人喺度。其實早幾年廣州都有整過嘅，真係唔係好啱嘅。今年多唔多嗰啲用人像嚟做燈飾嘅？暫時睇見冇嚇。用動物啦。用動物啊嘛。人好恐怖。用啲花草草。呢邊今年係全運會嘛，咁所以咪會有啲運動嘅燈飾咯。咁傳統啲嘅中秋節梗係會有啲兔啊。同埋會有啲花啦，荷花啦，同埋最靚就係中間嗰個，每一年咧都係要幾難得都係要嚟睇一睇，就算嚟唔到睇都上網睇下，就係呢個大花籃啦。今年擺啲咩花？有啲桔，有啲水果啊，桔啊，
睇唔出嚇。開咗燈會再靚啲嘅。今年冇嗰啲人像嘅公仔啊，換翻啲鹿啊咁樣樣。香港拆咗啦，整咗。終於停雨喎，先頭，鞋都濕啊，落到依家就停雨啦，啲過雲雨嚟嘅啫。行下嗰邊咧，唔知今晚會唔會開燈？不過今晚唔開，聽日都會開嘅。啲有幾有中國特色嘅燈，包括呢啲都係裏邊咧就畫咗啲建築物啦，廣州建築物嘅圖片咯。咁啱落完雨係少啲人，前邊好似都仲有燈飾。我哋往嗰個方向行過去。今年好睇咗，我覺得啊嚇，即係起碼唔會有個人像嗰啲好肉酸啊。文化公園咧應該係算市中心比較老牌嘅公園嚟㗎啦嚇，就免費嘅呢度。仲有冇再老牌過佢啊？有就肯定有，但係咧就冇咁多情懷咯，可能會。呢個燈飾好靚喎，就算未開燈啊，都覺得好宏偉嘅。到開燈啊，不得之了，因為鳳凰嘅好高啊！哇，好耐未見過文化公園嗰個燈有咁大咁靚啊！整呢啲好睇，你睇下下邊有啲花，有啲牡丹啊、木蓮花啊，又有比較有廣州嘅特色。上邊一個鳳凰咁啊，以廣州再好似鳳凰咁樣一路飛遠啲啊，係嘛？哇！阿姨出行地影相。揾到個靚仔幫手揸機，咁犀利！哎呀，得意！終於我哋嚟到呢度啦，8點8折都仲可以嘅，得唔得？係隔離啦，隔離呢度我哋未食過嘅，呢度啊點餸食飯嘅，呢度食緊可以喎又。係啊，流黃花魚一個肉餅係29。係啦係啦。有冇啫？唔知有冇啦嚇。廣州啊唔使正，咁快揾到位啦嚇。係啊，價錢又唔貴。幾次都想試下呢間㗎啦。咁今日咧隔離咧，平時我哋去嗰個咧就冇咁多折扣，咁啊試下呢度啦嚇。趁住今日過節，同埋咧見到都幾多客人，同埋人哋阿姨都過嚟食啦。本地街坊應該冇走寶嘅。本地街坊啊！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先頭我哋喺門口已經睇啱咗呢個特價，唔知今日仲有冇啊？不過就算冇特價都56蚊一條，又唔係咁駭人聽聞嘅。仲有蠔啦，3隻起，我哋可以叫4隻啊！呢個油鹽吊水鯇魚又得啊，爽鱔有冇爽鱔貴啲喎嚇？豆葱油淋布包豆腐啊，呢個有趣喎！韭黃炒蛋，韭黃冇錯，涼瓜牛肉，都幾多，即係應該點講啊？小菜咧，粵式小菜，黑松露炒滑蛋又有，食包點嘅話就有呢啲添，炒牛河又有，豆豉鯪魚炒油麥菜，都係啲小菜居多啊！仲有呢邊又有，咩冇呢啲？係啦，冇理由冇啊嘛！葱油淋雞55，就算冇特價都抵食呢啲。乳鴿33蚊8，大家要記住呢個旅遊區嚟嘅喎，一步之遙就上下九，又或者係沙面啦，幾好啊！燒雞3色魚片，哇！又或者炸大腸，據說都唔錯。幾好，剁肉餅呢個。咁啊點嗰個啦？好單啦，醒目。閒日咧就去打折茶樓，4點幾折。哇！一人平過去快餐店，梗係㗎啦。但係咧，放假休息啊呢啲時間咧，就嚟呢啲。再絕核啲啊，直頭去食西餐添啊！我哋係嘛？都係驚落雨啫嘛。食西餐仲平啊！呢幾日
我估唔到銀燈誇張。幾誇張，等500個號喎。咁就算你話有啲人攞咗飛，好似我哋咁走咗，大家先頭見到嗰個場景咧，好恐怖，好耐未見過咁啊！喺疫情之後，唔係疫情之後喺順德嗰度見過，嗰個咩龍的嗰度見過，全部都係人。但係龍的有咁大個廳咧，不過銀燈個廳都大。順德好難揾到紅，即係佢只要嗰幾間紅呢個店冇位咧，你係好難揾到嘢。其實順德好容易知道佢爆唔爆棚嘅，你一停車就知㗎啦。一去到啊停到車咁就有㗎啦，一去到停唔到車咁其實都唔使上好難揾㗎，你係平時去食就得。係。你自駕遊去遊啊你啊？你睇嗰個話食嗰個燒鵝幾多人話？叫咩名啊？個燒鵝？燒鵝再鵝鬼咯。鵝鬼係啊，鵝鬼哇，全部都係人，資格就係咁㗎啦。我睇新聞講咧，連香港都塞車啊，梗係啦，咁多遊客係嘛？上嚟蒜蓉粉絲蒸生蠔，好鬼大隻喎！呢隻就大啦，係咪？其實其他都唔細㗎嚇。哇！呢個幾誇張。仲大嗰隻碗。仲大嗰隻碗啊！嗰隻碗好細啊！咁樣。呢啲咧我哋兩個嚟慢慢嘆啊。個女又去咗返學。補習係咁嘅啦，咁有少少蒜蓉，佢唔算好多辣，嗱呢度有少少嗰啲辣椒啊，有啲蒜蓉，跟住蠔，下邊有啲粉絲，好吸引喎，吸引啊！好吸引。其實呢間我企喺門口幾次已經想食嘅。係啊。不過嗰啲安全度咯，哇！你一睇門口就知咯。同埋喺門口望咗一眼入嚟，都 OK 啊，即係有啲本地阿叔阿伯啊咁樣食啊嘛。係啊，可以。我哋去食手品嗰啲。哇！冇得。銀燈咧變成網紅店啊！網紅咗好耐㗎啦，佢即係佢出品都唔錯嚇。咁梗係但係你冇理由街坊本地嘅，冇理由人多嘅時候就走去趁熱鬧㗎。成堆都係遊客。估唔到咁火爆。拉住個篋咁樣，全部都係人。本地人梗係冇幾個。哇！好離譜啊！大隻到。真係吞口水啊！係。好肥，係啊，哎呦，好肥，唔使揸車去三水食啦。廣州有咩食唔到嘅？廣州真係冇咩係食唔到嘅，乜都有。都好好嘅，就係鹹咗少少啦。呢個醬即係下邊嘅蒜蓉，咁啊都冇問題嘅。呢啲叫吹毛求疵。咁都冇反係。好飽滿嘅蠔，呢個仲要唔係最大嗰隻。我哋之後食緊嘅時候咧，見到隔離好多台都有食。嗰種蠔嘅鮮味，個家常菜呢個係咩魚嚟㗎？黃花魚。黃花魚，半條。半條。佢講明係半條㗎嚇。咁啊蒸肉。下邊咧就肉，因為黃花魚啲油脂啊好豐富啊，落咗去個肉餅嗰度，哇，好吸引。緊個蒜蓉蠔啊嚇，我食埋呢個先啦，呢個要撈飯啊係嘛？我食呢隻啦，啲辣椒多啲嘅。仲有啲蒜蓉，同埋真係聽到好多本地人喺度傾偈嘅。而家唔好同啲遊客逼啊！係啊，嗰啲等到過咗氣先，仲要走嗰陣停咗雨，仲有人行緊去喎。唉，真係等2個鐘喎，幾好食啊㗎！而且我哋又唔係未食過。又唔係未食過啊？呢間未食過啊？呢間第一次。係啊，嗱，依間正啊。幾好啊！糊啲落去。哇，撈飯好食。嚟試下呢個。平時
20幾樣喎，係嘛？門口嗰度。唔好理佢20幾啊！節日啊應該冇特價。節日唔做特價喎。哇！呢啲餸飯好喎，仲要黃花魚又冇乜骨喎，啱啱正好。試下呢個肉餅先。係啊，嗰啲魚嘅香味入咗去，個肉餅就同埋佢啲油脂好豐富，裏邊有少少冬菜、冇馬蹄嘅嚇，但係好香嗰啲魚嘅嗰啲香味啊。嚟試下黃花魚。好滑，可以蒸到咁滑嘅黃花魚。我最初以為佢係嗰啲鹹魚咁嘅，唔係，鮮魚蒸，好味。唔係鹹魚嚟㗎。哦，就係黃花魚啊。係啊，黃花魚係鮮㗎。就係啊，即係幾濕啊嗰種，呢啲肯定要現場做。魚咧，如果淨係得肉餅咧，又唔好食㗎喎。嗰啲肉餅咧，魚嗰啲香啊，又係油香味啊，落咗喺個肉餅度，同埋又唔會晒聲啊。真係幾好，爭。國慶唔使周圍去。唔該。幾好。魚好啊，冇骨啊。有少少咯。好新鮮。少少骨啦，加埋少少肉餅，十分好。10分之好。嗰下係一夜情風乾下咁嗰啲咯。因為我呢啲唔中意食骨嘅最好。你點嘅乳鴿都嚟埋啦嚇，4份斬開咗。乳鴿啊，廣州好多度都有食㗎，我哋都好中意食。慢慢嘆幾好喎。呢個長期嘅。而家仲喺度回味緊個魚啊！啱先食完個3號。幾好。好正啊！呢個魚幾好。啲肉一疏又唔會話好腥。佢如果平時係20幾㗎呢個。過節冇特價。節日冇特價，平時呢個餸係20幾，超抵食。我哋試埋呢個紅燒乳鴿。都可以，唔夠上次南岸嗰個好，嗰個係個招牌菜，但係都唔差。有一種我哋喺中山先食到嘅香味，即係陳皮乳鴿啊，怪唔得。另外一種做法。係。都幾好食啊！真係唔錯，冇錯。個乳鴿就唔係啊，彈好高啊！你話最好食嘅係未至於嘅，好多地方做都好食，但係唔差咯。即係佢有佢風味。都係陳皮做。同埋咧，即係我哋冇叫咧，先頭見到其他客人咧，嗰個炒飯都唔錯。我啱先咪想點個炒飯，但係如果我點個炒飯，我又要食唔晒。唔係要是但減一個。咁啱啊！個炒飯幾好。咁大啊！味。今日就冇特價啦嚇。係啊，嗱，如果你係平時嚟嘅平時仲有特價添，今日過節唔會特價㗎啦。今日食嗰個黃花魚。嗰個29蚊8咋。30蚊啊！抵食喺度。幾好。你過嚟試下。冇錯，方便喺地鐵站就喺嗰度啦。E 出口文化公園站，近到咁凄涼嘅，就算你唔擔遮，應該都 OK 嘅。呢度已經係地鐵站啦。係啊。呢度啦。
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咁嘅，就過去對面沙面島行下，冇錯啦。咁啊喺呢度過馬路。咁啊嗰度咧就文化公園啦，就係先頭出嚟嗰個地鐵站咯。咁然之後呢度一路行過去咧，就係上下九步行街嘅。大家記住呢度文化公園 E 出口。間真係呢個餐廳出品真係唔錯。做得幾認真。我入去之前咧都係飽又唔飽，滯又唔滯，但係夠鐘食飯唔食又唔得嗰種啦。總之就係成個人攞，食完之後醒晒。咁啊加之又停咗雨啦未入去之前都去邊度有得食啊？坐低又驚，再肚餓又唔好啊！過咗食飯時間，好似而家咁都算 OK 啊，2點鐘依家嚇。遊客嘅你哋咁啊食飽飽又可以周圍行啦。呢度睇下嗰啲歐洲嘅建築物咯，呢度咧好出名噶，啱啱咧 TVB 有出新劇啊，咁啊劇中嘅主角咧陳展鵬咧就踩單車去捷克，係啦，佢話我終於踩單車嚟到捷克啦咁，但係咧又礙於 TVB 經費有限啦，冇理由出埠拍㗎，咁啊佢嚟呢度咯，冇錯啦，就嚟沙面取景，就話佢會扮去咗捷克咯。咁佢虛化後邊多啲就得㗎啦嚇，位冇咁多中文字咁咪得咯，甚至乎你可以企喺啲大使館面前係嘛？我唔知啊嚇。同埋其實嗰個位好多人都知係邊個位嚟，好好笑嘅嚇。咁然之後下邊咧就配上嗰一句魅力大灣區活力新廣州，呢度係捷克咁，係。即係 TVB 啲監製都唔係傻嘅，佢唔會去龍津路扮捷克係咪？咁啊呢度咧確實都有少少味道。咁啊香港都有咁嘅味道嘅，但係冇理由揾香港係嘛？沙面咧以前就係法租界同埋英租界，好多法國同埋英國風格嘅建築物。咁餐廳呢度都有不少嘅嚇。咁最出名當然係白天鵝啦。咁另外就仲有僑美食府都係唔錯㗎。我哋諗住僑美嘅，不過太大雨。咁先頭咧，我哋喺嗰度咧，喺嗰度，咁樣一路過馬路，其實就沿住呢條路行就得㗎。但係問題係咧嚟到呢度又冇位，落住雨狂風暴雨，我問你點辦？所以咪喺時候嗰度食咯。遊客咧就會喺呢度落車嘅。咁你同阿司機哥哥講話，我要去沙面行啊，咁咧就喺呢度落車㗎啦，好快啊！嗱，一落車咁就喺前邊兜過去。咁如果作為遊客嘅你哋咧，嚟到廣州行下，想睇下一個咁似捷克嘅地方啊嚇，咁其實係可以打車過嚟，好似前面嗰啲咁遊客落車。個貓屎咖啡執咗粒啦，又冇咗啦。貴啊！哇，可以咁樣入嚟嘅咩？式嘅店。法國同埋英國租界啊嘛，呢個係法國風格嚟嘅，呢個係。以前係法國巡捕房嚟嘅，如果我冇記錯就。係佢以前英法嘅租界。係做生意咁喺度佔咗啲地方，咁咪日日要喺度住噶嘛嗰啲人。咁點解要喺度做生意咧？咁就要問睇翻清朝嘅歷史啦啊！呢度啲樹木咧，亦都見證住呢個歷史咯。好多樹木都過百，而家就好多遊客咯。同埋呢度都會有好多餐廳㗎，啲供應下一啲美食啊咁樣嘅都有。譬如好似呢個咁啊，撈魚皮又有啦。啲異國風情嘅建築物裏邊係有呢啲小食㗎，真係諗唔到。呢個係清末民初建築，呢個應該係印度人住宅，咁相信應該係英式㗎啦嚇。少少咧之前去到赤柱見到美利樓啊嘛，應該係嗰種感覺嘅，即係有騎樓㗎。就有啲賣衫嘅鋪頭，咁靚嘅，仲有棵檸檬樹添喎，真檸檬樹。
佢啲屋咧好多都係好舊嘅，嗱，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呢個係人哋租咗嚟賣嘢㗎，幾舊嗰啲樓梯咧都仲係木㗎，但係可以用嚟拍戲嘅，絕對可以啊！仲有啊，佢已經係活化過、翻新過㗎啦，呢度仲勁，呢度咧係用嚟做過法國海軍嘅辦事處㗎，法國有海軍啊都有嘅呢度。但係而家又變咗用嚟賣香嘅咯，即係唔係南無阿彌陀佛嗰啲香啊嚇，係呢啲嗰啲香薰啊，賣檸檬茶咯呢度，甚至乎仲有畫家喺度作畫添。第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話上嚟呢度食午餐嘅地方啊，就叫蘭桂坊。咁你可以坐住喺嗰度咧，你唔好揀啲大時大節啦嚇。坐喺嗰度再涼爽少少，咁啊望住呢度啲建築物，咁嚟食你嘅午餐嘅，好似嗰度咁，就係英式嘅建築物嚟嘅嚇。咧有法式嘅喎，其實咧以我嘅水平咧都睇唔出係咪法式嘅，嗰塊牌寫住。而家變咗賣奶茶、咖啡、賣衫，有塊牌寫住嘅嗱，好似呢度咁啊，洋行啊，法國嘅，佢有寫住啊。呢個米飯都有，芒果糯米飯啊！呢度咧最好食嘅係紅燒乳鴿啊，甚至乎可以講係廣州最好，都不為過㗎嚇。因為我哋之前試過㗎啦，勁非遺紅燒乳鴿，係啊！佢老細以前咧就喺前邊個橋底嗰度咧走鬼檔賣紅燒乳鴿嘅，咁樣起家嘅。依家咧就有好多分店。哦，呢度仲係外事博物館啊，不過好多博物館入唔到去，佢淨係掛塊牌嘅啫。呢個係法國嘅建築物。我之前打颱風有棵樟樹，有棵樟樹啊，要救翻佢。樟樹冧咗，哇！真係就係呢一棵，係啊，好似係。你睇下冧晒。係，救翻啦。呢個以前係銀行嚟嘅，我而家係租咗俾間公司嘅。每間建築物咧都有佢背後嘅歷史。咁啊呢邊就賣檸檬茶，哇！咁啊坐晒喺裏邊飲，幾好㗎呢間。想買下呢啲公仔，同埋檸檬茶嘅。氣泡水。旅遊開始多人。係，一落完雨就開始多人，同埋好多人揸架車入嚟兜下都好啊，係嘛？好似深圳咁，梗係過嚟呢度睇下啦。深圳係冇呢啲建築物㗎嘛，點會有嘅？少啊！來香港睇係有。歷史短啊，得嗰幾廿年。係。外地車好多啊，真係。呢個網約車嚟嘅，越嚟越多遊客。呢個位影相好喎，去前邊睇下啦，不如。嗱，照咁睇咧，大家經過鏡頭睇過一段時間，你話 TVB 都唔係話亂嚟㗎，係嘛？嗱，你冇咗嗱呢，首先冇咗國旗先啦，肯定唔係11個嚟㗎。係啊，肯定唔係呢排拍㗎啦。咁其實都呃到下人嘅。點解呃唔到佢？本身就係一啲建築就係法國嗰邊。係啊。又有教堂，又成教堂都有2個。係啊，教堂都有2個，英國、法國嘅教堂。話法國當地嘅建築物有冇咁好睇？有，我同你講係真係有，不過係真係好舊㗎，好多。咁老嘅樹啊？好舊㗎。即係你樹木就應該冇。係啊，你要有個規劃㗎嘛。即係你唔係全部都係建築物㗎嘛，你有啲綠化咁樣。好舊嘅嗰啲屋，我睇嗰啲劇集咧，嗰啲人喺法國咧係真係好舊嗰間屋咧，又唔可以有冷氣喎。咁舊屋㗎嘛，然之後如果係住宅嘅咧，啲排水又唔好啦。咁梗係啦，啲屋咁舊幾百年喎，
咁啊電梯仲搞笑嘅，一定係要嗰個人撳先得㗎，佢會壞嘅。新租客入到去住嘅話咧，就又坐唔到個電梯啦。咁但係咧呢啲人咧，呢啲咧就係法國人稱之為嘅浪漫咯。佢有一個美女喺度沖下涼，咁突然間又冇水喎，咁點辦咧？包翻住條毛巾去揾個靚仔幫手整下啦，咁就產生一個浪漫嘅愛情故事咧。一樣都係會有活力大灣區、魅力新廣州，呢個係一個龍船嘅造型，再加埋嗰兩個吉祥物係江豚啊，唔係海豚啊。即係珠江出海口有好多江豚咁嘛，有粉色嘅，有個係白色嘅，幾可愛嘅。活力大灣區啊，魅力新廣州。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沙面啦，位於廣州嘅沙面係真嘅。到啊，教堂門前啊，婚紗相就喺呢個角度，就喺呢個角度影。就喺呢個教堂。呢個角度得唔得？睇唔睇到咧嚇？活力大灣區，魅力新廣州。我而家咧就喺沙面啦，後邊咧個建築物就係沙面嘅一個建築物嚟嘅。喺沙面係有兩個教堂，旅遊嘅，好多元廣州啊！做貿易啊，外貿嗰啲多到咩咁樣？咁啊嚟到而家節假就特別多遊客啦，尤其呢度啊嚇。遊客好多而家，唉，變成一個旅遊城市，咁咪好咯，意想不到。係啊，不停喺度講緊嗰個 TVB 劇集咧，就係呢個。其實我都唔知道係邊出劇嚟㗎嚇。但係咧呢個劉佩玥係咪應該嗱？中間呢個陳展鵬啦，後邊咧就係星巴克，星巴克就喺前邊行前少少個度。影緊呢個咧，佢話阿陳展鵬話咧，佢喺沙田踩單車係捷克嘅，即係布拉格啊。可以過，甚至乎坐2蚊船啦，過去芳村嗰度嗰個藝術中心啦，但係好難預約㗎。即係好似隻船咁。其實我哋今日都諗住預約去睇下。原先我哋今日預約唔到去芳村嗰個藝術中心。不過大家咧就應該唔好再去黃沙海鮮市場啦嚇。黃沙海鮮市場就停水停電係咪聽講？停水停電㗎啦。呢度行過好近嘅啫。遊客多啲咧。坐喺啲凳度咁啊，有時候咧啲屋裏邊一舊屋啊嘛，佢會有啲貓咪走出嚟㗎，佢入邊有養貓㗎嘛。嗰間星巴克最多人。最多人星巴克遲少少咯。聽講話係廣州其中一間最靚嘅星巴克。呢度就唔似話珠江新城嗰啲咁樣感覺啦。因為畢竟咧仲係一個點講啊？有歷史沉澱嘅地方。有歷史嘅景點同埋呢種歷史。有故事嘅。其實廣州人唔係好中意嘅，真係老實講啊。即係你作為即係俾人侵略嘅歷史。呢度仲有一個賣雪糕，白天鵝培訓學校喎。嗱，呢度有一間。即係白天鵝嗰啲員工就要嚟呢度先培訓下先，再可以開工。應該係啦嚇，應該係啦。哇，超多遊客啊！影翻張靚相。嚟到影片後段咧，梗係會同大家講下一啲旅遊攻略嘅。咁啊，其實之前都講過幾次㗎啦。嚟呢度最近嘅地鐵站，我強烈建議就係去翻先頭文化公園嗰個地鐵站出嚟啦。咁如果講到住酒店咧，呢度就有2間係比較好嘅。咁啊，其中一間因為廣州數1數2就係白天鵝賓館。冇聽見賓館2個字，好似哇好 cheap 咁嘅，其實真係唔係啊！白天鵝係咪霍英東先生創立㗎？應該係啊，冇記錯。霍英東係。佢仲有英國人創立嘅勝利賓館啦。咁過節就係呢個價錢，516蚊。係啊，唔貴，唔會話漫天殺價。啲潮州嗰啲貴7倍啊！潮汕嗰邊汕頭嚇死人啦酒店。廣州最多都係貴1倍。白天鵝咧就係呢個價啦，大家記住最老牌嘅啦噃，1000蚊都好合理啊！去到深圳羅湖住嗰啲連鎖式都800啦。都800啊，深圳。咁啊，如果係江景1500咯，但係記住而家係放假期嚟嘅嚇，假期價。係啊，你喺廣州住到白天鵝啦。就算行政套房都係2900。去汕頭咧嗰啲咩嘢都成民宿啊，成1000幾蚊民宿都。
嗱，你廣州啲民宿900幾230幾蚊，係咪？百幾都有㗎。都啊嘛，嗯，係一個完全競爭市場，冇錯。冇任何壟斷嘅。冇錯，如果住喺白天鵝或者勝利賓館，勝利賓館就係斜對面嗰度，睇唔睇到嗰個位置個 P 字嗰度咧？我認為啊，喺沙面咧，除咗蘭桂坊，其實我覺得佢仲好過蘭桂坊飲早茶，西關悅非常非常之好嘅，同一棟樓嚇。咁當然啦，仲有嘅白天鵝梗係好啦，貴啲咯。但我未飲過，我唔知貴啲係，因為我未飲過，應該就會好過嘅。去到朝頭早咧，你仲可以喺呢度睇見嗰啲小朋友啊喺度做早操㗎，沙面小學啊，咁佢咧就因為即係呢個面積唔係好大，冇辦法擴建得到啊，咁啊就每日咧就借用面前呢個廣場啦，咁啊攔住啊啲保安叔叔看住嘅，咁喺度做早操咯，好特別嘅嗰種感覺。哦，而家仲多埋賣手信添，幾好啊！永慶坊嗰啲咯。另外，如果喺沙面上邊咧，諗住啊，再揾啲美食嘅咧，餐廳嗰種啊，唔係小食啊，其實都有不少嘅。呢個露天花園西餐廳都係我哋今日有考慮過嚟嘅。係啊，我哋原先今日好似有咁大雨，唔好搞啊！戶外啊，係啊，有啲風，一出門口幾爽啊！嗰啲風吹埋嚟，啱啱停雨，但係慢慢都諗唔到啊嚇。跟住把聲雨話，嘿，把聲雨又改咗個銀燈，銀燈又冇位，跟住諗住飲茶，哇又熄咗間，跟住走到嗰間。係啦，唉，唔係落大雨去嗰度，而家又唔去，而家2點幾，坐戶外㗎今日。望住個草地咁樣，後邊又吹啲冷氣嚟，吹把風扇，食住啲美食咁咯嚇。可惜呢度啊，大家記住啦，好舒服啊呢度，啲風吹埋嚟。呢度咧就係白鵝潭啊！整個大灣區會唔會係旅遊景點啦？最好環境啊！嘅一個核心地段，白鵝潭就喺其中一個核心。哇，好睇㗎啦！係啊，對面咪就係藝術中心咯。係啦，對面啊，藝術中心啊。可惜就藝術中心啊。預約唔到啦。啊，我哋都未入過去，你哋提早約下我哋。提早約啊！我哋下次再去啦。唔好揀啲大時大節咯。咁啊，斜對面係海珠區嗰個洲頭咀碼頭，應該係啦嚇。白鵝潭就係呢個位置啊，就係海珠區芳村，同埋舊荔灣冇錯嘅交匯。交匯咁啊，對面就起到好多樓啦，芳村啊10萬一方啊，10萬蚊一平方，唉，真係好貴啊！再多遊客。平時朝頭早呢個位置咧，就係啲阿叔叔喺度唱歌表演嘅。而家咧就全部都係遊客，咁都好正常嘅。而家梗係室內有空調啦。係，遲啲過多個月我哋嚟呢度食啦。幾開心，賺旅遊嘅錢係最好嘅，先至會個普羅階層都有錢賺噶嘛，係咪？無論即係廣州市政府係呢樣係做得幾好嘅，即係旅遊業嗰啲起多啲旅遊同貿易都地鐵啊咁樣。啊！又有啲旅遊景點啊，咩長隆啊咁，哇！係啊，呢度咧好食歸好食啊，價錢啊唔係平啊，48蚊呢隻啫。48蚊就預夠嘅。好厲害㗎！就係嗰個咩玫瑰園啊，係嘛？玫瑰園咯，沙面玫瑰園啊嘛，係嘛？係啊。露天花園餐廳。就係整個沙面最多人嘅地方，你睇下會塞車就知道㗎啦。我都係好少見到沙面會塞車。上次我哋見到個香港觀眾，香港觀眾喺呢度，佢一個人嚟旅遊，係好瀟灑，好瀟灑。係啊，呢啲假日又係呢啲咁嘅，導演添，揾位艱難嗰啲。係。咁啊，再往前行咧，就係白天鵝賓館啦。咁你諗下，即係你出得起隻雞啊，點解唔俾埋豉油錢？嚟到廣州，我就建議住呢間最好啊。特別係你曾經喺廣州生活過咁樣咯。我自己住花園酒店附近啦，我可以講其實花園酒店係偏商務嘅，其實唔係好啱遊客嘅啫。呢度有江景。呢度咧就唔同啦，呢度有江景，呢度咧就貨遊客嘅。淨係嗰個江景得值啊！係啊，仲要唔係啊？仲要咁喎，係而家千幾蚊啫，閒日係唔使千幾蚊嘅。
先咧交易會係會再升價㗎。啲人咧特別係啲國15號咯，嗱你揀15號啊。國內嗰啲朋友啊，內地嗰啲啊，點解廣州而家啲仲平啲嘅？佢話嗰啲酒店。你要15號睇下係，2700蚊。 15號咧就2700，就係咁樣啦。跟住啲人話平時係賣200蚊人民幣，到交易會就係200蚊美金咁。係啦。就係咁，俾嗰啲外商住。 18、19，都係1000蚊喎。佢幾日啫嘛，就前面嗰幾日啊嘛。係，都係1000蚊嘅，閒日都。嗱，就算聖誕都係1000蚊咯，都係1000蚊。平時佢唔貴。證實到啦，就算國慶節假期都唔係貴咗好多，同聖誕節同閒日差唔多。但係一到交易會咧，3倍。係啊，3倍。廣州嘅酒店係特貴嘅。係啊，3倍已經係幾厚道有啲。而家賺外國人錢啊！係。美食家你話佢有好多分店嘅，喺沙面都有幾間分店嘅，咁啊你可以揀呢個咯，呢個就坐得舒服啲。係啊，唐麗苑因為佢哋嘅。咁啊，唐麗苑啊，梗係仲靚啦。集團餐廳就好過東江啊，佢哋做得。東江唔得。東江一定係便利店買啲嘢飲，呢度幾好啊嚇。話埋俾你知。去邊度玩？呢度附近近邊度？要行幾耐？對於遊客嚟講係好重要嘅呢一樣嘢。首先，我哋而家喺沙面島，咁你行22分鐘啊，去到上下九10分鐘啊，越海關，係咪？騎行都講埋啊！騎行就石室聖心大教堂。不過你唔行咧，其實呢啲全部地鐵係可以到達。係啦。就係咁方便㗎。冇錯。方便到就係。有啲仲有2個地鐵站添，譬如話上河九啦，沙面咧有2個地鐵站，我哋入去買嘢飲。哇！仲有呢啲餐添喎。茶呢扎咖啡嚟嘅，不如思樂冰好過啦。咖啡都得嘅，都係咖啡嚟。上邊係檸檬茶，檸檬唔要檸檬咖啡，邊個要檸檬咖啡？思樂冰。今日咧佢去佛山嘅時候咧飲咗嗰杯咖啡，成晚瞓唔着啊嚇，所以咧今日我哋飲思樂冰。第2杯半價，10蚊5毫2大杯，有冷氣嘆啫，仲幾凍添。我哋喺便利店坐咗陣好舒服，跟住出到嚟又要開車啦。一日4場雨。4場雨。4次太陽，係啊。其實今朝都已經有一次啊，我落街掉垃圾嗰陣，你個天黑到，返行啦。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先，share我影片俾你朋友，同埋記得翻嚟廣州玩啊！下集見，拜拜。我哋喺度發現咗一棵樹，分分鐘係明朝喎，佢上邊寫300幾年，大家可能感覺到有幾大。